好啦，今日第3日行程，呢度終於幾經辛苦就嚟到神證樹木園嘅入口。嗱，呢度下邊嗰啲咧就銀杏啦，3日都幾好天啊！呢邊有楓葉，唔係啊，應該係紅色嘅葉，楓葉唔知係咪啊啱。哇，跟住要入場啦！哇，都好多銀杏啊，其實喺呢度。哇！天朗氣清啊！開陽啊！好啦，繼續向前行啦，得3個鐘時間喺度嘅咋。哇！你睇今日冇得頂啊！不過仲未去到我想去嘅景點喎，而家都呢個就係開頭嚟嘅啫喎。參天巨樹啊，呢度啊，呢啲環境真係靚。不過呢堆都係人工砌出嚟嘅，不過人哋整得好靚，同香港嗰個嘉道理農場比咧，真係冇得比，人哋都真係靚好多咯，整得又有草皮，又有山，又有樹，有五顏六色嘅樹，有啲原始森林嘅樹喺度都有。嗰度2棵銀杏樹啊，呢度。呢就係神證樹木園。點解同我印象中嘅神證樹木園好似唔係咁嘅喎？好似呢度比神證樹木園好，當然。不過啲樹咧仲未夠色彩繽紛啊！睇上邊都係黃嘅，唔夠紅咯啲嘢係。哇！一路行出嚟。但係個日景幾靚，你睇下，因為咁樣標出嚟，真係開心嚟嘅。望太陽啦！終於見到一堆楓葉，紅色嘅紅紅綠綠，上邊落雨蟲嚟嘅呢棵。終於見到一大堆紅當當嘅楓葉，不過其實咧表面係黑啡色嘅，後邊都有啦，呢度都有啦。好，入去睇下先。上邊咧，哇！成棵楓葉好靚啊！跟住咧，下邊有個荷花池，應該係蓮花池，好靚啊！個隔離真係好有 feel 喎呢度，你睇下。呢個位係咪好靚咧？望到個景一絕啊！有個位好靚，哎呀，唔怪得啦，原來唔俾呀！唉，搞錯啊！諗住呢個位靚。點話後邊啲水冇得頂嘅啦，點知唔俾入喎？我諗喺個艇嗰度咧，應該咁樣嘅 timelapse一路轉過嚟，
轉，知道依度今日 perfect 冇得頂啦，總之冇。哦，藍天白雲。好靚啊！好啦，我又行完啦，行咗2個鐘，咁就玩得行呢個吊橋。深啡色嘅咧，嗰啲係楓葉嚟嘅，背光影先係靚，順光影係唔靚嘅。呢條吊橋搖下搖下咁樣。